人工智能技術急速發展，踏入2025年冇耐 ，DeepSeek 同埋 AI Agent 相繼崛起，令到開發 AI 同埋應用 AI 嘅限制大大減少。唔少人都期待全球經濟將會大大受惠於今輪人工智能嘅技術革新。Hi there, I'm your TSA oral exam coach. I'm here to help you become an even better speaker. My lunch. From Monday to Friday, I have lunch at school. Great job! You read fluently and clearly, with good pausing and intonation. 呢兩個小學生正係試用學校最新引入嘅生成式 AI 英語學習軟件。比較舊軟件，新軟件能夠俾學生評語，令佢哋更容易掌握英語會話。To make it even better, you can try adding a little more excitement when you talk about the yummy food. 平時可能讀嗰篇文章嘅時候，你會覺得自己冇問題啊，好流暢，讀啱晒啊。不過 AI 幫你分析之後，佢會同翻你講你錯咗邊度，咁你自己明白翻你自己錯邊度。Rice is nice。同埋我覺得之前真係有啲人會都會直接就係聽都唔會睇嗰本書咯。同埋而家新版嗰個係 AI 係同你係幫你係講好啲英文咁樣咯。學生嘅學習能力同進度人人唔同，老師難以照顧個別嘅學習需要。校長表示，利用生成式 AI 輔助，就令個性化教學得以實踐。生成式 AI 佢會按住小朋友嘅個別需要，呢個亦都係照顧學生嘅個別差異。學習好多樣嘅，咁唔同嘅小朋友有佢自己嘅節奏，有佢自己嘅步伐。咁我哋就係透過 AI， 如果真係好勁嗰啲，咁佢咪唔會見到天花板咯，佢可以繼續學落去咯。咁如果你話能力稍遜嗰啲，咁 AI 亦都可能會調低翻，低於佢自己需要嘅嗰個年級嘅程度，由基礎去到建立翻咯。咁呢個係對小朋友個性化學習係有好處嘅。校長話：自從 ChatGPT 出現，已經睇到學校應用 AI 將會係大勢所趨。2年前已經為校內教師安排認識 AI 同生成式 AI 應用嘅活動，亦主動接觸英語學習軟件嘅供應商，探討喺教師日常工作上引入相關技術。嗱，呢個咪就係頭先我哋問兩個細路，係啦。跟住然之後，唔需要 scan 嘅，影相就得㗎啦。